呢個賓士車主佢就問我九爺呢種呔鈴搞唔搞得掂，翻唔翻得到，使唔使換呔鈴？我就同佢講，只要你想噴漆嘅，你就揾我九爺。好似呢種呔鈴，我會幫佢安排得明明白白，同埋做出嚟同新嘅一樣。包括呔鈴啦、叉鉗啦，我哋有內溝溫嘅油漆，幫你做到比新車仲要靚。如果你架車呔鈴花咗、褪色、冇光澤，唔使擔心，你過嚟揾我九爺，我嚟幫你搞掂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九爺。